落翻去，落翻去。呢個咩啊？呢個係咪達哥啊？咩咁矮嘅？好串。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請問咧，你係咪達哥咁啊？喂，你問嘢咪問嘢咯，拍咩膊頭啫？係啊點啊？係啊，因為咧維基寫你係米八咁，咁咪確認下咯。但係咧，我想問咧，你介唔介意咧同我影翻張合照咁樣啊？冇時間啦。我淨係同靚女影相嘅啫喎。唔影啊？有啦你。走啦！我都話唔影喎。走啊！誒，真。咩啊？翻過嚟，翻過嚟。攞張身份證嚟睇下。攞嚟啦！都話唔影喎。啦！翻過去。小明，身份證號碼A1234567喺2026年3月8號喺英皇道對達哥極度不禮貌，質疑達哥身高，態度惡劣。我記住你啊！你唔使旨意中嗰啲大錢福利，話俾你聽。左手慶手，又係佢。你哋理想中嘅達哥真係咁嘅咩？